各位家長，大家好，今晚係我哋嘅家長晚會，亦都聖誕臨近啦。我喺呢度代表你哋嘅仔女講，我愛你同埋 Merry Christmas。歡迎各位家長喺未來1月同2月嘅工作坊一齊嚟飲杯茶或者咖啡啦。咦，老 Sir， 呢個家長工作坊咩嚟㗎？飲一杯原諒嘅苦茶？係啊，其實咧人生咧有百味啦，係咪？咁啊一定有好多嘅甘甜嘅。我哋希望咧家長喺即係生命裏邊照顧仔女咧無論係甘甜嘅時刻，無論係有少少猛陣或者少少苦澀嘅時間咧，都經歷到咧即係上帝無微不至嘅愛喎。咁今日咧我就見到喺12月22號聖誕崇拜嘅時候咧，你講咗好好見證喎。你可唔可以講少少俾家長聽下？咁今朝我就分享咗一個感恩見證啦。我就首先講到我中3嘅時候加入咗 Sparklers， 然之後再到我中5、中6嘅時候遇到咗神嘅一啲恩典，令我去返教會啦。咁最尾咧，我就希望同學可以唔好咁急，慢落嚟，去揾翻佢哋嘅步伐啦，唔好去急於可能考一個好成績，唔好急於去比賽攞到一個好嘅獎項，而係去珍視翻佢當一刻所擁有嘅一切，例如係同家長嘅關係啦，例如係同同學之間嘅關係啦。希望佢哋可以慢下腳步，享受神嘅恩典。呢句説話對我咧，同埋對你咧，我認識嘅你咧都有特別意義喎。咁因為我都認識你啦，我都教過你，我就覺得係喎。以前見到你即係可能未好積極信仰之前咧，可能即係有啲時候欠交都偶然啦。但我見到你積極咗中6都係交齊咗功課，係咪咁啊？係啊，係啊。因為有得到唔同老師啦嘅佢哋嘅教導啦，佢哋會教我要有責任感啦，欠交嘅功課要交翻，唔好再欠交咁樣咯。明白嘅。咁我哋相信咧，即係透過家長啦，或者係學校嘅循循善誘，最緊要喺上帝嘅時間表裏邊咧，其實我哋都可以放慢腳步，放輕鬆啲，咁然後咧享受上帝咧俾我哋教養仔女嘅樂趣喎。好啦，咁我哋咧呢個家長工作坊咧，我哋就有2場嘅，有一場咧就係叫飲一杯原諒嘅苦茶啦。咁第2場咧就2月，下一次我哋先宣傳。多謝晒大家。好，咁咧之前咧就學校咧係叫每一位同學咧都寫一啲聖誕卡咧去祝福家長喎。咁祖藍你寫咗咩嘅屋企人啊？咁咧我就寫咗呢張聖誕卡啦，咁入面就祝咗屋企人，希望佢哋聖誕快樂啦，希望佢哋可以身體平安啦。最緊要係希望佢哋可以獲得從神而嚟嘅真平安啦。咁就好似呢個工作坊咁樣，希望家長可以獲得從耶穌而嚟嘅平安。咁咧呢個工作坊嘅報名方法咧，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或者去到 Growth 上面嘅通告報名都得㗎。